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今日咧同大家做酸菜魚，哇！屋企食酸菜魚正啊！即刻開始啦！嗱，如果你腦海入邊咧一聽到酸菜魚咧就話哇好驚啊，好難整啊，黐線啊，我出去食算啦咁樣。嗱，又冇錯嘅，即係睇你點睇嘅啫呢件事。如果你覺得哇黐線，我唔會掂呢樣嘢咧，你出去食啦，唔會阻你嘅。但係其實酸菜魚咧，只不過係煮一個湯，烚一啲魚肉，就加啲酸菜咁嘅啫，3樣嘢嚟嘅啫。只不過係其實你可以話係簡單嘅，咁睇下你點諗嘅啫。不過當然你預備嘅功夫啊、剩啊，可能咧就係會多少少，材料又會多少少。咁樣先得嚟好味啊嘛！咁如果你係中意挑戰下自己嘅話咧，就不妨咧今日睇完之後就試下整呢個酸菜魚啦。which is 咧，我覺得係好味嘅。嚟啊！好，第一樣嘢搞嘅咧就係嗰個酸菜啦。基本上咧呢個喺街市買嘅，我已經咧清洗咗佢噶啦。清洗完之後咧，你就要咁樣揸啲水出嚟 ，OK？ 咁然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去處理佢啦。首先咁梗係解開佢先啦。好，咁然後咧，我哋就批啲片啊，嗰個頭咧，你可以批到啲片出嚟嘅。咁啊幾薄幾厚咧，就 up to 你啦。好啦，你批到咁上下咧，其實咧你會見到已經開始斷噶咯喎。咁你批到佢斷為止咯。OK， 好啦，搞掂啦，呢啲 OK 咯喎，整走佢先。跟住呢啲我哋點樣做咧？咁好簡單嘅啫，切碎佢就得噶啦。嗱，我咧就中意咁樣擺埋一齊，咁啊快好多咯。你可以再加多幾刀，就係咁啦，繼續切㗎。好啦，咁啊酸菜咧切完之後咧，我哋要處理啲乜嘢咧？就要處理呢一個糖芹啦。哇，成個森林咁樣啊！冇錯，洗乾淨啦已經。呢啲咧就係糖芹 Chinese celery， 又或者咧叫做 leaf celery 嘅嚇。OK， 嗱呢個糖芹係咩咧？呢個糖芹用嚟煮嗰個魚湯嘅喎嚇。OK， 因為咧而家咧我哋其實咧最緊要就係做晒一啲要喺砧板上面切切剁剁嘅功夫先。OK， 好啦，糖芹你將佢切斷就 OK 噶啦。呢啲葉咧照要啦，冇嘥。OK， 擺咗落去先，揸住佢。好，糖芹切完啦，跟住咧嗰個湯咧，我哋要切啲薑片啦。同埋咧批一啲蒜頭嘅，咁啊保鮮紙包住佢。如果唔係咧，佢哋會乾噶。好，跟住呢一個湯咧，我哋會加少少呢一個豬腩肉嘅，啲咁多嘅啫。OK， 咁啊等佢咧嗰啲味道咧就濃少少嘅嚇，香啲嘅。然後我自己中意嘅啫，就係加一啲雞腳啦。嗱，呢個雞腳咧洗咗啦，跟住咧剪晒腳趾甲噶啦，靚靚仔仔咁樣。好，跟住有啲辣椒，洗咗個辣椒啦，然後咧我哋就將佢切細粒就 OK 噶啦。好，跟住咧就係磨少少薑蓉啦，同埋蒜蓉嘅。呢一個咧就係喺最後落湯嗰陣時搞嘅。咁啊點解我哋唔落薑片或者薑絲咧都得？因為咧有啲人咧中意咁樣夾到啲薑嚟食啊，見到啲蒜頭啊咁樣。我咧就唔中意嘅，我中意個味。但係唔好俾我見到佢 ，OK？ 因為咧我唔可以咁樣咬落去嘅 ，cannot，sorry。所以我咧就磨咗啲肉 ，alright？ 呢樣嘢又係磨咗佢啦。好，跟住做埋啦，順便呢一個咧雞蛋，我哋要淨係雞蛋白係用嚟醃嗰啲魚嘅。好，剩翻個蛋黃可以做乜啊？攞去炒飯咯 ，OK？ 好好嘅呢個，好啦，咁呢個又搞掂咯噃。跟住魚湯嘅主角，咁啊梗係魚啦。呢一個咧我喺街市度買嘅啫。喂，我就話俾100蚊魚嚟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出現咗呢啲啦，咁佢幫我斬件啦，其實冇乜所謂嘅 ，OK？ 咁跟住有啲紅衫啊、沙錐啊，沙錐咧其實咧嗰個湯咧整出嚟係會奶白少少同埋黏厚啲嘅，呢個 which is 我自己中意嘅嚇 ，OK？ 跟住好啦，呢啲咧係乜嘢咧？呢啲咧就係呢個酸菜魚嘅主角之一，就係一啲鯇魚肉啦咁樣。咦？點解我會擺咗依嚿喺度嘅？呢個係肉嚟嘅喎。攞翻走佢先，咁咧即係剩翻有啲骨咁樣啦嚇，咁我就費事搞咁多啦，因為咧如果你起埋骨之後咧就好煩嘅。咁我其實咧仲有好多魚肉噶啦已經 ，alright， 咁啊呢一度就係嗰個魚湯啦 ，OK， 仲有啲咩要搞咧？
暫時咧就係冇噶啦，喺個砧板上面要切剁嘅嘢咧，基本上你做晒呢個之後就應該 OK 噶啦。然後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埋個爐頭度煮嘢啦噃。好啦，我哋咧開咗個鑊，跟住咧我哋就用呢一個中慢火咧燒熱嗰個鑊先啦。Very nice 啦，咁啊跟住咧我哋白鑊咧就去炒呢一個酸菜啦，咁咪咧炒翻香佢。其實呢個炒啊，令到佢個味再濃少少之外咧，就將嗰啲醃佢嗰啲咁樣嘅水分咧嚇，即係會有少少腥嘅。咁啊，然後咧我哋蒸發晒佢出嚟，咁咧嗰個酸菜咧就會好味啲啦。咁你會發現咧，越炒咧佢就越乾身㗎啦會。好啦，咁啊大概咧我哋炒咗1分鐘之後咧，跟住咧落少少秘訣啦，落少少秘訣係啊。其實嗰啲酸菜點解咁好食咧？加少少糖落去嘅，冇錯，我哋係要加少少糖落去炒一炒佢嘅，咁成件事咧又好唔同噶啦。好，炒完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攞翻上嚟熄火。嗱，呢個係一個新嘅兜嚟噶，唔係頭先嗰個啊。唔好一陣以為，喂，擺翻落嗰個兜咪得咯，咁樣，喂，嗰個污糟嘅嗰個兜，記住啦嚇。好，而家去洗鑊，跟住煮個魚湯噶啦噃。好啦，而家咧。我哋又用呢一個中大火咧去燒熱咗個鑊啦，跟住咧就會落油啦。然後咧我哋就將嗰啲薑咧就放落去爆一爆先。我哋可以剁下啲薑入邊，咁啊等佢嗰啲味道咧再散一散出嚟啊。好啦，我哋見到啲薑咧差唔多咁上下香啦，我哋咧放少蒜頭落去咯。其實咧我哋想整香啲個蒜頭嘅啫，咁所以咧我哋俾佢喺度爆一陣，咁跟住咧，我哋攞翻佢上嚟嘅，唔係唔用噶，轉頭用翻嘅咋 ，OK？keep 住個火唔好熄，跟住咧攞我哋啲魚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唔好喐呢啲魚咯喎，由佢喺度煎一煎先。個火咧，我哋可以較呢一個中火啊，咁啊然後咧等佢哋煎到啲皮嗰邊咧硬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反佢噶啦 ，OK？咁我哋慢慢煎一煎先。好啦，咁啊大概咧，我哋煎咗4分鐘到啦。哦，啷下啷下咁樣啊 ，very good 啦。跟住我哋可以咧反嘞噃。哎，耶，反到得噶啦。而家咧你可以放翻頭先嗰啲薑啊、蒜啊落去啦，就咁鋪喺個面度。OK， 由佢索下味先。咁呢個時候咧，你可以準備定啲熱水咯，因為咧我哋一陣咧用啲熱水咧。撞落嗰個魚度咧，咁啊等佢咧可以變到奶白色㗎嚇 ，OK？ 再煎，好啦，呢個魚咧，我哋又煎到佢係咪離鑊咧？係啦，好靚啦，啷下啷下咁樣啦 ，perfect。跟住我哋咧就揾我哋嘅糖芹放落去咯噃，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兜一兜啦，冇乜所謂啦而家 ，OK？ 啲魚爛都唔緊要。跟住你可能話：喂，咁我晨早整爛啲魚咪得咯咁樣。嗱，其實咧你晨早整爛佢咧，嗰啲魚咧就會黐晒喺嗰個鑊度啦。黐晒喺鑊度咧就會好容易窿咧又苦，跟住咧就成件事窩河噶啦。咁所以咧就真係有步驟噶噃，你一定要煎熟咗啲魚，等佢咧硬咗啦，硬起上嚟，我哋先至咧再去搞佢嘅。好啦，嗱嚟到呢個步驟咧。你再撞啲熱水落去咧，就係一個魚湯嚟嘅咯噃 ，OK？ 呢個湯咧喺我治療期間咧，我日日都飲嘅呢個湯 ，OK？ 咁所以咧我就飲咗好多噶啦，亦都好熟悉噶啦，呢一個亦都好好飲嘅，我覺得 ，OK？ 跟住我哋個酸菜魚有少少唔同嘅，我哋要做啲咩咧？我哋咧要加啲肥豬肉啦，因為咧嗰個肥豬肉咧就可以俾到一啲味出嚟嘅，有啲油脂嘅成分啦，咁所以咧個湯咧又會香好多嘅，唔使太多㗎嚇，兜一兜佢先，然後咧我就會放啲雞腳落去啦。嗱，跟住嗰個材料咧 optional 嘅，但係如果你想嗰個酸菜魚個味道辣度係勁啲嘅話咧，喺呢個時候你就放一啲新鮮嘅辣椒落去。好啦。兜兜佢先，可以炒爆魚頭佢啦！而家 ，OK， 好呢個時候預備咗熱水嘅你咧，就可以倒落去啦。你見到啦，船即已經變咗白色啦。所以咧，呢個魚湯咧其實係好簡單，但係咧又有啲步驟嘅。咁你跟足嗰個步驟咧，
你嗰啲魚湯咧就一定又奶白啦，又好飲啦。好，冚蓋，滾咗之後轉細火就煮佢半個鐘頭 ，OK？ 等等啦。好啦，嗰個湯咧就經已煲啦，望一望先。哇，正啦！咁咧我哋要預備乜嘢咧？我懶啊，咁於是乎咧我就預備咗一個高身煲喺度啊嚇 ，OK？ 啊，仲有一位網友咧曾經問我，問咗好耐嘅，但我唔記得咗答佢。我突然間又記得喎，佢問我呢一個煲咧係幾大啊？嗰個 lit 數8 lit OK？ 唔好意思啊。好，咁啊跟住咧，我哋要揾一個篩啦，跟住一個兜啦。咁我哋咧就將嗰啲料咧擺落嗰個篩度隔一隔佢先 ，OK？ 好啦，千祈唔好貪心，呢啲冇用嘅，睇落個兜度先。跟住咧，我哋就將剩餘嘅湯咧都係咁樣倒落個篩度隔一隔佢啦。出嚟嘅嘢咧就係咁啦。哇，正啊！呢個湯。跟住我哋做咩咧？跟住咧我哋清理下個廚房先啦。咁但係咧我哋就會將個湯咧就倒落去一個上菜嘅兜度。嗱，我咧就中意嗰個兜咧可以一齊煮嘅。咁啊一搬出去咧就熱辣辣嘅。假如你唔中意做呢樣嘢嘅話，即係中意喺個碟上嘅話，你就用個鑊去做我哋呢個跟住個步驟啦嚇。OK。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準備煮滾嗰個湯啦。咁啊我哋咧就可以放嗰啲酸菜落去噶啦。咁然後咧，我哋就煲滾佢咯喎，喺呢個時候。All right， 好啦，咁跟住等緊佢煲滾嗰陣時，我哋做啲咩咧？呢一個咧就係嗰啲鯇魚肉啦。咁我哋魚檔哥哥咧非常之好人咧，幫我哋咧就片晒啦。哇，好靚仔啦嚇！跟住我哋就要醃一醃佢咯噃。嗱，好簡單嘅，用啲咩醃咧？我哋少少鹽啦，跟住咧滴咁多糖啦，然後咧就要落少少胡椒粉啦。而家炒一炒佢先。咁你咧炒到咁上下咧，你會發現咧佢開始濕濕地咯，即係咧出咗少水啦，咁啊可以黏黏地咁嘅感覺嘅嚇 ，OK？ 咁啊啱噶啦。咁啲魚肉啊有少底味咯噃，但係邊得嚟咁滑啊？我哋咧就會加啲雞蛋白，咁啊你可以咧其實炒鬆佢先嘅，不過需唔需要咧又滯噶啦。好，又撈勻佢啦。好啦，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落啲生粉啦，再撈一撈佢。我哋咧可以由佢喺度，跟住咧就等嗰啲湯滾啦，因為好快咧成個程序。你嚟到呢一度咧，基本上咧擺定碗筷，因為就嚟吔得噶啦嚇。等個湯滾一滾先。好啦，滾咗咯噃，咁我哋咧可以較翻慢少少嘅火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加少少蒜蓉落去啦，唔使太多，撈一撈佢。跟住咧啲咁多薑，唔使太多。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試一試味咯。如果唔夠鹹嘅話，可以加翻多少少鹹。但係其實你要記住，鹹酸菜嘅鹹咧都落咗去嘅。如果你覺得唔夠辣嘅話咧，我哋可以加翻少少胡椒粉落去。好啦，撈一撈佢咯。跟住我哋咧就可以落嗰啲魚啦。嗱，鯇魚咧，我哋放咗落去之後咧，就唔好喐佢，因為咧佢哋好容易散嘅。而家個火開翻大啲啦，因為煮啲魚啊。喂，屋企整啊，梗係整多啲啦，係咪先？哇，幾開心！呢度啊夠3至4個人吔噶啦已經。咁我哋可以咧輕輕撳一撳佢啦，咁啊等嗰啲魚咧可以煮得熟啲啦。好啦，咁啊與此同時咧，你咧可以咧煮定一個滾油咯噃 ，OK？ 嗱，咁咧嗰啲魚咧都已經係7、8成熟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將嗰啲火咧較慢翻少少啦，然後咧準備一啲米醋 ，OK？ 咁我哋咧就將佢放落去啦，然後咧整一整佢，咁成件事又唔同咗啦。呢個時候放咧，因為你太早放咧，嗰啲酸味咧係會走晒嘅。好，跟住我哋咧就放啲辣椒乾咯喎，哇，勁啊！呢個真係唔係個個都得嘅，所以咧辣椒乾嗱，我而家放嗰啲全部都 optional 嘅，基本上咧。而家你已經可以食㗎啦，不過我覺得要靚仔啲，又辣啲嘅話咧，我哋就放啲辣椒乾落去啦嚇。OK， 好啦，咁啊跟住咧放完落去之後咧，我哋可以熄火啦。跟住做啲乜嘢？我哋咧會放少少葱花喺中間，跟住咧再放一啲川椒喺上面。OK， 然後咧嗰個滾油咧就應該係滾咗㗎啦。跟住我哋咧就淋落去中間呢一個位度。OK。
大功告成，食嘢啦喂！食嘢啦 ，yeah， 正，so happy， 哇，喂呀 ，OK， 哇，煲啲湯先，哇，呢個湯幾靚，哇，啲魚好滑啊，唔係啦，good， 滑，啲魚啊，nice， 哇死啦，太好食啦！快快脆脆講完咧，就繼續食啦。OK， 你要記住，其實咧酸菜魚聽落好似好難咁樣啦，但係你要記住係湯啦，烚個魚，再加少少菜啫。你咁樣諗咧，成件事咧就會易好多噶啦。不妨咧試下喺屋企整，因為咧個味道啊、性啊，有機會可能咧你會覺得唔夠外面好食嘅，咁但係外面又加咗啲乜嘢咧？你屋企整起碼你知道自己落咗啲咩啊嘛，個湯又飲得，係咪啊？試下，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繼續啊！